你有冇去過嗰個圖書館中央圖書館？維多利亞公園。有冇去過維多利亞公園？知道係邊個嚟嘅？我未去過啊。係啊，啱經過啊。下一站係百德新街。The next stop is Patterson Street。下一站是百德新街。請讓座椅有需要人士。Please offer your seat to anyone in need。請讓座椅有需要人士。你見唔見呢度啊？佢咧，呢度邊度嚟㗎？銅鑼灣啊，呢度銅鑼灣啊，蘇湖啊嘛，呢度。你個學校咪喺銅鑼灣？邊度着火啊？我哋頭先坐叮叮經過啊。嚟啦！着火嗰棟大廈空咗路啊，因為要清潔。我哋睇到係咪啊？我哋睇過喎。唔係呢度，頭先喺中環嗰度經過。姐姐都知嘅，尋日有棟大廈着咗火。我哋頭先經過嗰度。因為咧，我睇咗個片啊。係啊。我尋日喺屋企睇咗一個片啊，我覺得有種好笑啊。我哋頭先經過嗰個事發現場。嗰個大廈變咗灰色啦，燒到。係咪啊？係咪灰色啊？係啊，好污糟啊，係咪啊？好多警察叔叔同好多消防員叔叔啊。係啊，消防員要去救火喎。係啊。咁我頭先見到消防員嗰管漏水啦，漏水啦。漏水啊！同埋我影咗一個相啊。你知嗰個相俾佢睇下。着火嗰啲啊？係啊，我頭先俾你睇下一個嗰個漏水啦，漏水啦，漏水啦。係喎，你真係喺嗰度睇喎。係啊。嗰個咩車嚟㗎？消防員車。消防車嚟㗎。有好多水流㗎。係啊，然後不過漏水啦，你哋仲未睇到啊？佢有冇噴水出嚟啊？有啊，不過因為係透明嘅，你哋就見唔請到啦。盡量移入車廂價錢位置。Please 要 move 用 to 我 the 大 front 嘅 of 睇 the 清 trunk 楚 compartment。請盡量移入車廂正前位置。請盡量移入車廂價錢位置。Please move toward the front of the trunk 消防 compartment。車嚟㗎。請盡量。我同我爸爸喺度。下一站我哋頭先咪喺個叮叮上面睇到咯。 The next stop is Shelter 係 Street。啊，呢下一站是富德區。我哋就嚟經過 Victoria Park 啦，就嚟。你哋去緊邊度啊？呢度就係我哋屋企嚟㗎。唔係呢度，唔係呢度，你要經過嘅翻屋企。我哋會經過我哋嘅，我會經過你嘅屋企啊。你屋企係上長苑嘅喎。係啊，喺出邊呢度嘅。咦？Cafe，做咩講嘅嘢？Cafe，你翻屋企啦。我係一條翻咗咁樣，做舊機器，Cafe。喺前面有人踩單車，好啊。見到啦，你睇下80號啊。會唔會好慢嘢啊？可能會啩？誒，呢度寫住一個 T 啊。就嚟到我嘅屋企嘅，就嚟會到我嘅屋企係咪啊？係啊，但係我哋今日唔係翻屋企。咁你而家翻到屋企呀？去邊度啊？我哋唔翻屋企，我哋直去。你去邊度啊？衝先落車。咩啊？鰂魚涌。哦。請讓座椅有需要人士。Please offer your seat to 呢個咪維多 anyone 利亞 in 公園 need。咯。係咯，呢個就係維多利亞。下一站係維多利亞公園。The next stop is 係啊，我哋就下一站是維多利亞公園。好啊。咁你去過維多利亞公園
館啦。中央圖書館好大嘅，好多層。我以前都去過一個圖書館，不過可以買嗰隻鐵書啦。我上次細個嘅時候，成次都去啦。星期日、星期六我都唔知道成日都去噶嘛。係咯，可以睇多書。係啊，長大就唔去咯。係啊。係啊。平時我都會經過一個商場，可以去彩虹公園㗎。咁你哋有冇去過彩虹公園啊？你哋有冇去過彩虹公園啊？我想問你一個問題，係咩嘢？咁你有冇去過彩虹公園啊？冇啊！我去過啊，平時我哋咁樣學校行過去有